嘢就話你哋知。逐龍家陣咧，就喺逐龍單嘢，你睇緊嘅？點啊？你睇緊啲啊？有料到啊！你要我跟佢？你要跟佢，即係要我死嘅啫喎！我摸你唔掂㗎。做兄弟做到今日為止，聽日就同事。做兄弟有今生啫，冇來世嘅。你話企喺度，做咩啫？要玩，玩就先得開心，開心先有衝擊。點解你永遠咁多隻狗解釋嘅？我邊有解釋啫？你已經解釋緊啦。俾次機會我做單嘢俾你睇。打機。